Hello，大家好，歡迎咧嚟到 UK Life Easy 英國生活易嘅頻道。咁咧就如果你之前咧睇過我關於入籍嘅影片啦，咁你可能咧發現咧我暫時咧就下咗架嘅。咁點解咧？因為咧我發現如果係單單講naturalization 嗰個歸化入籍成為British citizen 啦。我係唔係好夠全面啦嚇，咁特別咧就對於我哋如果係持有 BNO 簽證嘅家庭嚟講咧，其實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途徑咧，就叫做 registration 係註冊入籍嘅。咁為咗唔俾大家漏掉咗呢啲申請嘅細節，或者係要睇下點樣去選擇嗰個表格啦嚇，咁所以我就係重新咧去拍過呢一條片，咁希望係更加完整啦嚇，咁一次過咧再同大家係分享兩者嘅分別，咁你哋可以自己去睇下去參考下，可能係邊一種咧係適合你同埋你嘅家人嘅。咁咧首先咧就講翻個 disclaimer 先嚇，咁咧嗱影片咧所提及嘅 British citizenship 嘅 registration， 又或者係 naturalization嘅途徑啦、方法啦、流程啦、文件啦、費用啦嚇，咁都只不過係基於我自己嘅經驗啦同埋理解嘅分享啫，就並唔係任何法律嘅專業意見嚇，咁所以你自己去自行去確定咧係點樣去填寫，只係供參考用嘅咋嚇。咁同埋咧就個資訊可能都有時效性嘅，因為Home Office 咧成日都會修訂佢嘅表格啦，修訂佢嘅流程啦。咁你哋係都要用翻你睇即係官網嚇 Government.UK 嘅官網去公開最新嘅準則為準嚇。咁同埋仲有咧就係都會有唔同嘅差異啊，因為每個人嘅居留嘅背景啦、你家庭嘅構成啦、你申請嘅條件個個都唔相同嘅，所以仍然係強烈建議你申請係根據你自己自身同埋你家人嘅實際嘅情況，再核實點樣係去做呢個申請㗎嚇。咁我唔敢保證咧呢個頻道咧個資訊係絕對嘅準確性同埋完整性嘅。咁因為使用呢個影片嘅資訊啦嚇，即係如果導致有任何嘅問題啦嚇，咁我都係即係未能夠承擔嗰個法律嗰個責任㗎嚇。咁有乜嘢嘅問題？如果你有一啲複雜嘅個案咧，咁都係建議你揾翻合格嘅律師啦，或者係註冊嘅移民顧問咧，係去諮詢啦嚇。BNO 英國國民海外啦嚇嘅持證嘅人士嚇，有呢個身份嘅話咧，咁咧就如果你睇翻喺英國官網嘅資料嚇，你可以自己去睇嘅嚇。咁佢有講到咧，我哋即係咧係屬於係可以用咧呢個 form BOTA 咧係去註冊 register 係正式成為英國嘅公民嘅嚇。咁呢個咧你係可以喺官網度咧你去抄翻關於呢個 BOTA 或者用呢個 form BOTA 嘅資料嘅嚇。咁好啦，咁咧以下落嚟咧，我首先講一講咧，就係有呢條 link 㗎嚇。咁就你會見到咧，就係關於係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 即係 BNO Visa 嚇，點樣 becoming a British citizen， 即係你點樣成為一個英國嘅公民啦。咁呢一條 link 咧，當你 click 入去嘅時候咧，即係話咧就係俾我哋 BNO 嘅持有人嚇，佢係有一大堆嘅資料咧，就講。如果你有呢個 BNO 嘅身份嘅話，咁係點樣成為咧一個British citizen 啦？咁好啦，咁你咧碌落去嘅時候咧，咁樣咧佢有講到關於係becoming a British citizen 啦。咁同埋咧佢呢度咧就有講。如果你係有啦嚇，有 BNO 呢個身份嘅，咁通常咧你就可以係即係話 apply for British citizenship 啦嚇。1 year after you settle in the UK， 即係你有咗永居之後1年咧就可以做呢個申請嚇。咁你如果當 click 入去
呢一個紫色嘅 button 嘅話咧，咁其實咧呢一度就會帶到你去呢一條 link 嘅嚇。咁而咧亦都係你可以話係一個 BOTA 嗰個information 嗰個即係嗰個入口啦嚇。好啦，咁當你繼續碌落去嘅時候，咁咧仍然喺翻即係先頭嗰個版面啊嚇，即係未跳去 BOTA 嘅嚇。咁就佢有講你個 partners 即係你個配偶或者你成人嘅親人啦嚇。咁咧如果佢哋係要apply British citizen 啦，佢哋就係呢度就有講咧係 apply for British citizenship 係 by naturalization 嘅方法嘅嚇。咁如果你 click 入去呢個藍色呢個 button 啦嚇，咁佢就去咗咧呢一個即係我哋叫 AN 啦嚇，咁你就會彈咗去呢一條 link 嗰度嚇。咁呢個咧就係關於係用 naturalization 去申請永居嗰個入口啦嚇。好啦，跟住繼續碌落去嚇，咁咧仍然喺翻係呢個BNO Visa Becoming a British Citizen 呢條 link 嘅嚇。咁如果你嘅小朋友係細過18歲嘅話咧，咁佢嗰度就會講如果佢係唔係喺英國出生嘅 ，OK， 咁你就要係撳呢一個紫色嘅 link 嚇，咁咧佢就話咧係要填 form 嘅 MN1，咁呢條 link 咧撳咗落去就係咁嘅樣嘅嚇。咁好啦，咁如果係 Born in UK 咧就係撳另外紫色呢個 button 嘅嚇。好啦，咁跟住咧就講翻，當係你係持 BNO Visa，先頭講如果你撳咗你嗰個 BOTA 嗰條 link 咧，佢就會彈咗去呢一條 link 嘅版面。咁咧呢度就有講係話你apply for citizenship if you have 呢個 British nationality 嘅嚇。咁咧當你喺呢條 link 咧碌落去嘅時候咧，咁咧就你會見到嗰個費用嘅嚇。咁嗰個費用咧就係如果係成人咧就1670磅啦，咁就係包埋嗰個入籍嗰個儀式嘅費用。咁如果係小朋友 under 18歲咧，就係1000磅嘅啫。咁就佢係冇需要嗰個入籍嘅儀式㗎嚇。咁但係如果你剛啱申請嗰個小朋友佢係剛係過18歲嚇，即係18歲踏入呢一個情形啦，咁咧佢都係要俾130磅作為嗰個入籍嘅儀式嘅費用嘅嚇。咁同埋呢度亦都有再提一提，就係話你係需要喺英國住滿最少5年啦，過去係冇離開過多過450日。同埋就係話過去嗰12個月咧係冇離開多過90日嘅。好啦，咁仍然喺呢個 registration 嗰個入口嘅部分啦嚇。咁你碌落去嘅時候咧，咁佢會話你即係要 check 清楚你可唔可以apply 嚇。又係用咁嘅方法去 apply，咁係你係可以 click 呢個 button 咧，係睇到呢一啲嘅資料嘅。咁佢呢一度咧，佢會彈咗你 click 咗入去咧，佢會彈咗嚟，佢會有一大堆嘅 guidance 俾你去選擇去睇。咁其中咧，佢呢度咧，佢就有講到嘅，就係話咧B2嘅街 book 咧係適用於咧係持有 BNO嘅人士咧係去適合使用嘅。咁所以強烈建議啦嚇，即係佢有 HTML 版本，亦都有 PDF 嘅 download 嘅版本。咁就可以咧你哋去睇清楚究竟你哋即係如果係 registration as 一個 British citizen 嚇，咁嗰個佢個 guidance 係啲乜嘢咧嚇？
咁佢如果你 download 落嚟咧嚇，你會見到個版面係咁嘅。咁同埋佢有一大紮嘅內容嘅，咁就你可以咧係仔細地去睇清楚嘅。咁好啦，咁當你 check 過啦嚇，咁然之後你係去填呢個 form 啦，咁你就係可以 fill in 呢個 form 咧，係網上邊填呢個form 嚇 BOTA 個 form。咁你 click 咗入去咧，佢會彈咗去呢個版面嘅。咁佢係會問你個 location 喺邊啦嚇，你係唔係喺英國啦？定係唔喺啦嚇？咁佢呢個就會提你嘅，即係 once 你揀咗呢個選項之後咧，就冇得去修改嘅。咁然之後 next 咧，咁就係去翻開始去填呢個 online form，即係呢個 registration form 嘅1至6嘅部分啦。咁第一個就係 start 啦嚇，咁第二個係 application， 3係 document， 4係 declaration， 第5係 pay， 第6個係 further actions。OK， 而家係 start， 咁 start 咧就都係用翻你個電郵地址去設定帳號，亦都係要自己設定密碼。然之後佢照樣會 send 核實嘅電郵地址去你個電郵信箱。你係需要24小時之內去 verify 㗎嚇，咁你然之後就可以繼續 continue， 跟住你用翻你設定嘅密碼去 sign in。咁呢度就都係講翻一啲verify 你 email 同埋 sign in 嘅情形啦嚇。咁跟住就佢亦都有講話，你核實成功啊咁樣。咁跟住咧，佢會問呢個電郵地址係屬於邊個嘅？咁你選翻適當嘅選項啦嚇。咁然之後你 save and continue 繼續。咁佢亦都有問你嘅，你有冇移民嘅顧問喺英國啊咁樣？咁你亦都選翻適當嘅選項啦嚇。咁跟住咧就繼續。咁跟住你就係去 check 你嘅答案，如果你覺得有填錯嘅地方係可以修改嘅，咁然之後咧就可以話完成咗第一個 start， 即係設定帳號嗰個部分啦。跟住你可以 continue 嘅。好啦，咁跟住咧就係講翻啦。呢個咧，如果去翻先頭我講如果你係你個配偶，又或者係一啲成人嘅親人嚇，咁佢喺呢條 link 嗰度嚇，即係其實先頭我都有俾你睇過呢個版面啦嚇。咁咧，如果你係撳佢呢度有提嘅，就係話佢哋係 apply for British citizenship 咧，係要 by naturalization 嘅。就唔係 by registration 咯嚇，咁就係都係要同樣都係你1年之後你攞咗永居1年之後去可以做呢個申請。咁如果你係簡單嚟講啦嚇，係 AN 啦嚇。咁如果你 click 咗入去咧，咁你就會見到彈咗去呢條 link 嗰度嘅嚇，即係 apply citizenship indefinite live to remain 呢條 link 嗰度嘅。咁然之後佢已經見到一個咁嘅版面啦，就係 apply for citizenship if you have indefinite live to remain 或者一個 settled status 嘅。咁你繼續咧睇落去咧，佢會有講個資格啦嚇，咁都係大同小異啦嚇，咁就同埋個費用啊咁樣嚇。咁但係提一提，如果佢呢度有提嘅，如果你個配偶本身係 British citizen 咧，就唔需要等多12個月，已經可以係入籍㗎啦。咁同埋如果係用 naturalization 嘅方法咧，用呢個流程咧，係嗰個人本身係需要係已經係18歲以上嘅，咁亦都係有翻嗰啲要求嘅 Life in UK test 啊、英文試啊嗰啲嘅要求啦。咁呢一個咧嘅 guidebook 咧就係叫做 form， 即係呢個係用 form AN 嘅嚇，即係我哋係用 form AN 去申請呢一個入籍嚇。如果用 naturalization 嘅方法，咁佢呢本 guidebook 嘅 guidance 咧，亦都係請大家可以咧係去
上去download 佢有 HTML 嘅版本，亦都有 PDF 嘅版本嘅咁所以要明白就係話 B2 嘅 guidance 咧，同即係 registration 嘅 guidance 咧，同 naturalization 嘅 guidance 咧係有唔同噶咁呢個如果你 download 落嚟個 book 咧，個街 book 係咁嘅樣啦咁就佢亦都有講翻大概嘅要求即係一樣係5年裏邊唔可以多過450日啦咁過去嗰12個月唔可以離開90日啊咁樣咁個費用咧就如果係 by naturalization 咧就有啲唔同啦。咁嗰個費用咧就係1839磅一個人，亦都係 include 咗130磅嘅入籍嘅儀式嘅費用嘅。咁即係換言之就係一定要去嗰個入籍嘅儀式。咁如果你撳 How to apply 呢個 button 咧，跟住佢會彈咗嚟呢一個版面啦然之後撈落去，佢咧就有呢個 fill in the form online。當你 click 入去嘅時候，然之後咧，佢就會係去咗呢一個版面嘅。咁呢個版面咧，亦都係差唔多啦問你係咪喺英國，繼續啦咁佢跳咗去咧，佢就會有一啲資料係 apply for British citizenship by naturalization。咁你可以再睇一睇嘅。同埋咧，佢呢度有提你嘅，就話如果你 apply on behalf 你個小朋友係 under 18歲嘅話咧，佢個街係要睇 MN1 嘅，係要用 form MN1 去做呢個入籍嘅申請。咁一樣啦 ，before apply 之前睇清楚即係嘅要求啦要有 Life in UK test 要有2個 referee 咁你嘅英文試要 B1 以上嘅程度啦。咁如是者，佢喺碌落下邊有一個 Apply Now 嘅 button。當你 click 咗 Apply Now 嘅 button， 佢一樣就會類似 Centre Registration 見到個版面。咁你要用電郵地址去設定你個帳號去 start。要設定密碼，一樣要 verify 你嘅 email。咁個過程就差唔多啦咁跟住就講翻係，如果你有小朋友係 under 18歲，咁又點呢？咁呢個版面先頭我都有俾大家提過咁就如果你個小朋友係 born outside UK， 即係唔係喺英國出世嘅話，咁佢呢度就講咧，係要用 register 嘅方法咧，就係填 form MN1 嘅。OK， 咁如果你個小朋友係喺 born in UK 嘅話咧，而你又當時你去出世嘅時候，你係未有 settled status 咧，你就要撳呢個 apply for British citizenship 嘅 button 嘅。咁所以係要你哋要慢慢去仔細佢哋去睇去研究咁如果 MN1 咧download 落，即係你 click 咗入去咧，佢一樣係有佢個 guidance 個 book 啦。俾你去睇同埋 download 咁 download 落嚟個街咧，佢個版面係咁樣嘅 ，under 18歲就係用 MN1。咁呢度咧，佢本街 book 嗰度咧都有提你嘅，佢就話翻咧就係話，如果你嘅小朋友即係 under 18歲咁即係呢個 guidebook 咧，係俾你嘅小朋友咧係 under 18歲咧，去成為一個 British citizen 係 by registration 嘅。但係 once 咧，你個小朋友係 reach 咗18歲咧，佢就係要 apply to naturalization 呢個方法啦咁就要用 form AN 噶啦，詳情自己去睇清楚。OK，咁form NN1 咁係喺邊一度咧咁你去翻嗰個呢個版面，即係嗰個 download 呢個 guidance 嗰個版面啦咁喺碌落去咧，佢會有一個咁嘅 button 嘅，係可以 apply
online 嘅嚇。咁詳細嘅我諗你自己去睇點樣去做啦。咁kick 咗入去咧，佢都又再講一次俾你聽，關於係18歲以下嘅小朋友點樣登記入籍嘅嚇。咁如是者亦都係有 apply now 嘅 button，咁一樣係你要 register 個 email 去 start 啦嚇，咁就去申請個帳號啦、密碼啦嚇，咁都係好雷同噶啦。咁至於如果你話你個小朋友係喺英國出世嘅話，咁又點呢？詳情你可以用呢條 link 去參考去睇嚇。咁個費用係1000磅啦嚇。咁就呢個你自己可以再去碌落條 link 慢慢去研究啊。咁然之後，當你去申請嘅時候咧，又係會出現翻呢啲版面嘅嚇，係咪英國啊咁樣？揾咗AI 咧係做咗一個總結嘅嚇。請你哋自行再核實啲資料嚇。咁咧呢一個咧佢有講到啦，總結啦嚇。第一，如果係持有 BNO 身份嘅人士，就係透過 registration 呢個方法去登記嘅呢個方法去申請入籍嘅嚇，就係用 form BOTA。如果係18歲以下嘅仔女嘅話咧，都係透過registration 嘅方法去登記入籍嘅，但係個 form 咧就係 MN1。如果係18歲以上嘅仔女或者親人，就係要透過 naturalization 呢個歸化入籍嘅歸化嘅方法去入籍嘅。OK，咁個 form 就係要填 AN 嘅。呢個就係總結AI 幫我總結嘅表啦。就係話如果持 BNO Visa 咁攞到永居嘅資格咯喎，咁但係咧個仔係喺個小朋友咧係喺未攞到 settled status 嘅時候咧喺英國出咗世，咁個仔係咪都要做citizenship 嘅申請咧？咁咧係即係啦，即係要用 registration 嘅方法咧係申請成為英國嘅公民啦。咁好啦，咁就呢度都係再講翻嘅嚇，即係先頭嗰個情況下，咁點解會需要申請啊？咁申請嘅方式啦嚇 MN1 表格啦嚇。咁好啦，咁如果係持 BNO Visa 攞到 settled status 之後，個仔咧喺 settled status 之後出世嘅話咧，咁個仔需唔需要做 citizenship 嘅申請咧？咁呢度咧就係講咧就係話AI 幫我總結啦嚇，就話唔需要嘅嚇。咁個仔係已經自動咧係就係英國嘅公民啦嚇。咁亦都有佢都有講翻啦嚇，即係一啲嘅資料啦嚇。咁請你哋咧嚇去翻官網度嚇，去詳細去再去睇翻清楚。咁重點嘅對比嚇，呢度 AI 幫我總結嘅嚇，即係出生嘅時候父母未攞永居，出生嘅時候父母攞咗永居，係有唔同嘅情形嘅嚇，即係申請嘅表格或者係需要定係唔需要，所以請大家係去睇清楚。咁好啦，咁最後都係再提醒大家啦嚇。咁雖然咧我整理咗呢啲資料，但係英國嘅移民政策同埋法例咧，佢成日都會更新。咁我再講一次嚇，即係咧呢個唔係 immigration 嘅 advice 嘅專業意見啦嚇，因為每個人嘅屋企嘅背景，例如你嘅子女喺邊度出世，幾時攞到永居，都唔同嘅，或者你嘅親人啦嚇，你個配偶啦都有唔同嘅。請你遞交申請之前呢，一定係要上去官網去睇清楚，或者你要諮詢一啲，即係如果你係好複雜嘅情況嘅話，你真係要去諮詢一啲專業人士咯嚇。
咁我第二條片咧就會講關於係網上申請application 呢個部分，即係第二個部分啦。因為第一個部分就係 start 開設帳號啊嘛，第二個部分就係 application， 同埋喺 application 嗰度咧係會講到關於係要填寫推薦人referees 嘅嚇。咁呢度我都會分享翻一啲嘅經驗同大家分享啦嚇。咁就係啦，咁多謝大家啦嚇。咁希望可以會有幫助同埋都係多謝大家可以互相去交流啦嚇。